想馬年事業運好，就要留心文昌星飛臨嘅位置。咁喺呢個年份入邊，東北呢個位置係重要嘅噃。文昌星飛臨，文昌本身係屬木嘅，綠色嘅嘢就最啱佢啦。尤其是水種嘅植物，我哋習慣咧會放一啲嘅富貴竹，因為富貴竹有步步高升嘅意思。最好咧就係水種嘅4支富貴竹放喺東北方，代表住步步高升同埋思路清晰。除咗放富貴竹之外咧，其實如果你可以將個電腦搬到面對住東北方打電腦嘅話咧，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。咁喺公司入邊，除咗要步步高升之外，當然人際關係都要好啦。有好多朋友成日都會遇到一啲嘅是非口舌㗎，提防住是非口舌，我哋就要喺正西呢個位置唔好放綠色嘅植物啦，放多少少紅色嘅嘢。喺公司嚟講，放一啲紅色嘅 file 啦，又或者紅色嘅擺設喺正西面，咁你就會少啲是非㗎啦。